社區入邊應該有2%嘅人咧係有一定程度嘅食物敏感，所以我哋咧做過敏科最重要嘅咧，有啲時候係幫人哋先排除唔係，因為唔適當嘅戒口做得太多咧，對個身體冇住。而家有啲副食咧係將好多種致敏原咧喺微量咁樣計過一個數咧，係加落去嗰個副食當中。咁希望用呢個咁嘅多元化咧去產生個耐受。唔少人咧喺細個嘅時候咧就發現自己有食物敏感，例如對啲牛奶啊、蛋啊、小麥啊、海鮮過敏，所以佢哋就會戒口，完全唔食呢啲食物。咁到底戒口係咪解決過敏嘅唯一嘅方法呢？到底我哋點樣可以提升自己嘅抗敏能力呢？所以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兒童免疫過敏及傳染病專科醫生何學工醫生同我哋講解一下嘅，歡迎何醫生。多謝俾個機會我喺度同大家見面。何醫生啊，我想知道咧食物敏感呢個問題咧，其實有幾普遍咧？係咪有年輕化嘅趨勢嘅？其實都幾普遍嘅，好多食物敏感其實由細到大，嬰幼兒個期間咧，多數都係啲蛋啊、奶啊，或者啲我哋話即係小麥啊，仲有啲就係花生過敏。咁大啲咧就成年人多數講嘅就係海鮮啊。社區入邊應該有2%嘅人咧係有一定程度嘅食物敏感嘅。而家我哋有啲咩治療嘅方式去俾呢啲食物敏感嘅人呢？即係我哋係咪都會建議翻家長其實都俾佢食翻啲有機會過敏嘅食物？我通常就係3個角度睇件事咧。如果佢隔咗好耐都未再睇過呢個課題，佢要做過敏嘅評估啦，可能驗血或者做皮膚測試，睇翻佢係咪持續嘅過敏啦。跟住如果佢已經好似有啲嘢走咗啦，佢應該適當嘅做一個觀察嘅飲食，跟住睇下佢仲有冇呢個反應啦。如果佢真係持續係好微量都會產生反應嗰啲咧，可能值得做一個脫敏咧，去幫佢提升或者將佢嗰個量咧提升到一個安全嘅水平，變咗佢可能出到街唔會有啲誤食嘅情況之下咧，去阻礙佢，咁變咗佢可能亦都個生活質素會有所提升。但係我哋永遠都會睇到有一個小部分嘅人咧，可能要長期都要好緊張地留意呢件事。嗰啲我哋就話佢有過敏性休克反應，佢可能要帶住針，佢可能要同人哋溝通。過敏機制當中咧有4種唔同嘅機制，但係我哋最常見嘅就係第1種同第4種。第1種咧，通常都係一啲急性嘅發作啊，我哋通常為之 IgE 誘導嘅。咁第一個階段，你第一有組織胺嘅情況之下，你會覺得好痕啊，會覺得啲皮膚會紅脹啊，有啲地方會沖水啊，咁樣叫神經性水腫，咁有機會心跳快，跟住覺得暈，跟住覺得甚至會休克反應。咁所以佢可以多系統一齊發作。咁如果咁樣講嘅話，其實一般我哋嗰啲敏感反應其實都好廣泛嘅喎，即係學你話齋有紅腫啊、呼吸會唔暢順啊，甚至有啲人係直接暈㗎嘛。係啦，呢個急性嘅反應就係咁，都係好容易認到嘅，因為你可能係食完咗之後幾分鐘已經發作，但係一般2個鐘頭之內食完嘅嘢咧，因為你個吸收有啲唔同，有啲時候有啲肥膩，可能吸收到個致敏原慢啲，所以我哋咧就統稱為2個鐘頭以內嗰啲咧，都為之呢啲叫急性第1型嘅發作。咁第4型嗰啲咧就係通常就係有咗第1型而轉會去第4型，或者又係慢慢喺度日日吸收少少，跟住佢先反應。咁嗰啲通常以濕疹類啊，或者以腸道個不適為主嘅。譬如有啲咩人係第4型嗰啲啦，有啲要慢慢好似腸炎、肚痛啊、屙血啊，或者係消化不良。急性嘅時候咧，亦都會短效咁用少少類固醇嘅，即係會消炎啊嘛。因為類固醇係一個幾好啊，比較快同埋係達到個效果嘅，所以急性嗰陣時會有機會用。咁急性仲有一種藥咧比較用得多就係腎上腺素，因為佢真係如果風喉唞唔到氣、血壓就降嗰陣時咧，如果你唔谷起佢咧，咁真係可以好危險。咁所以急症室用嘅藥咧，基本上就3種藥：抗組織胺藥、類固醇藥同埋就係腎上腺素。咁即係我哋甚至喺社區咧會配備一啲急救筆，或者有啲叫救命針，俾啲曾經係試過最嚴重嘅過敏嗰啲人咧就帶住。有冇啲咩方法係真係可以幫一般嘅食物敏感者去脫敏咧？脫敏其實就係一個科學性嘅，已經研究咗超過100年嘅觀念咧，就係話其實係一個微量或者逐漸增加嘅分量底下咧，好多過敏物質咧身體都會慢慢
對佢產生耐受。其實我哋最重要呢，就係佢要循序漸進，兼且呢係持續。呢個持續嘅過程可能講緊2-3年，去達到一定水平嘅斷紋。咁有啲時候佢要求助嗰陣時呢，醫生可能要觀察佢呢，頭個3個月至6個月係最重要嘅。點樣慢慢喺度喺診所啊，或者係過敏診所，將一個食物咧慢慢遞增，可以話係一個都用時間嘅治療嚟。咁但係呢個脫敏治療有冇話係一個黃金時期，即係幾多歲做呢個脫敏治療會比較好啲啊？個反應會好啲啊？而家嘅數據顯示係越細做越好嘅，越細做嘅意思可以係嬰幼兒，即係 BB 仔都已經可以開始，肯持續跟進一段時間咧，都有機會做到呢個脫敏。咁但係最常見嘅一啲對於食物敏感嘅謬誤，其實係啲乜嘢咧？其實最常見咧就係我哋咩都可以賴落食物敏感度。第二個我哋最常見嘅咧就係話我哋將食物不耐受同食物敏感咧混為一談。有啲時候我哋譬如對奶，有啲時候有啲人會瀉咗，咁佢可能係一種不耐受多過係過敏。過敏係有個特別嘅免疫嘅機制嘅，亦都係有辦法度得到佢嘅。所以我哋咧做過敏科最重要嘅咧，有啲時候係幫人哋先排除唔係，因為唔適當嘅戒口做得太多咧，對個身體冇住。如果想預防呢個過敏咧，其實我哋應該唔好食咁多加工食物，食啲食物原形咧就會可以吸收得好啲啊，就減少過敏嘅問題。其實加工嘅食物真係好多時候都唔係我哋醫生建議健康嘅食物。加工食物容易對身體產生一啲嘅炎症，有啲嘅食物係令到個益生元啊、益生菌咧，都個量都係唔好嘅。當中佢可能濾走咗一啲應該要有嘅，我哋要接觸嘅物質。我通常都係講煮完啲湯入邊啲渣應該仲有啲精華喺度嘅，要食下湯渣啦。我哋 diversity 即係夠闊度咧係好啲嘅 natural 嘅食物啊，即係自然嘅食物咧。係會對身體整體會幫助多啲嘅。咁可唔可以話其實我哋應該由細到大咧，應該接觸多啲唔同種類嘅食物，去增加自己個抗敏能力咧？呢個係主要嘅觀念嚟㗎，呢個啱嘅。而家有啲副食咧，係將好多種致敏原咧喺微量咁樣計過一個數咧，係加落去嗰個副食當中。咁希望用呢個咁嘅多元化咧，去產生個耐受。呢個同我哋對人類社會都係有啲咁嘅觀念。你接觸多咗人咧，你就唔會咁偏激㗎啦，係咪？所以呢個都係有個耐受咧，都係合理嘅，即係多元化。咁頭先講過話腸道健康其實都好影響我哋個食物敏感嘅問題啦。咁我哋食多啲益生菌啊、益生元啊，或者吸收下啲多啲維他命 D，其實係咪都有啲幫助？好多時候家長都關心呢個，即係我哋有啲咩 supplement 啊，或者我哋點添一啲嘢提升抵抗力，或者係改善免疫嘅能力。咁其實咧就維他命 D 啊、益生菌啊、魚油啊，對身體係應該有益㗎。咁我諗就係都係適量啦，同埋即係可以同佢個兒科醫生啊、家庭醫生啊，或者過敏科醫生討論下。咁好多時候我哋都冇指定牌子嘅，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話講個量。有冇話大概個量其實係幾多左右就會比較好？佢都要跟翻個小朋友個 size 體重啦，咁樣可能都係同家庭醫生商量下，可以係好啲嘅。咁但係一般400 unit 啊至到800 unit 都好安全啦。咁如果真係度過係缺維他命 D 嘅，可能就要去翻高啲劑量，咁就係都要同醫生商量。我都冇辦法一概而論㗎啦。咁我覺得我統稱我哋都係支持有一定嘅益生菌都係適合嘅。既然啲家長要 try and error 啦，咁有冇話佢副食啊，或者開始俾小朋友接觸咧，應該係食邊一種類型嘅食物？我哋衛生署其實有一套嘅指引俾咗全港嘅小朋友，其實都冇話邊樣嘢一定要加先嘅，即係睇翻咧你屋企嗰個傳統都 OK 嘅。咁我哋都冇一概而論邊樣嘢係最好嘅，反而可能係試啦、加啦，可能 one at a time 一次，唔會突然間加好多。咁我就話，因為呢個過程可能好漫長，咁嗰個咧對於即係有家族容易過敏嘅人咧，可能有啲預防㗎。對於其他好難去做呢段時間加副食，我哋又想喺呢一段時間係達到呢個效果咧。咁有啲時候借助下呢啲新式啲嘅，有啲粉啊，可以滲落去，有12種唔同嘅致敏原嗰啲咧，咁嗰個都有助
減低呢個食物敏感嘅發病嘅。坊間亦都有種講法，就話呢個食物敏感其實係一個中產病，因為啲有錢人食得多嘢，所以就會食物敏感啦。呢個講法啱唔啱嘅咧？亦都有啲研究顯示咧，喺中產或者係呢個發展咗嘅地區咧，食物敏感係多啲嘅。譬如英語國家啊，或者喺歐美咧，呢啲都係一個普及嘅病嚟㗎。咁我估係有啲關係，因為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係識別好多嘢嘅。咁如果我哋個係有啲地區佢個細菌或者寄生蟲過多咧，咁你個免疫系統已經係集中精神去保護你嘅身體去對抗嗰啲嘢。咁但係喺我哋而家相對係環境清潔啊，即係好乾淨嘅地方咧，我哋嘅免疫系統會唔會係偏執咗？我哋留意到濕疹喺個都市化嘅地方咧，本身就多咗。佢哋因為做好多戒口去醫個濕疹，咁調翻轉頭咧，就令到繼發性嘅食物敏感反而多咗。因為可能你啱啱係引入食物嗰段時間，我哋講有一個窗口位咧，其實係值得介入嘅。呢個叫 window of opportunity 啦。喺嗰陣時咧，有啲嘅食物你如果能夠適當嘅引入，就算佢有些微嘅反應咧，咁但係你之後你個免疫系統係容易接受，同埋產生一個耐受嘅長遠嘅好處嘅。咁但係可能喺嗰下見到少少嘢就停咗落嚟咧，反而可能容易喺再後期。所以你話大啲嗰陣時點發現佢過敏嘅？咁你講話見到大啲嘅小朋友、青少年嘅反應強啲咧，呢個都有啲道理嘅。因為有啲咧致命性嘅食物過敏，發現好多時候發生喺8歲啊、10零歲嘅青少年嗰度發生嘅。真係大個啲喎。係啊，咁佢哋估咧就一係就有個原因咧，即係科學上覺得佢冇走到啦，即係個過敏持續啦。咁所以我哋見到最嚴重嘅食物致命過敏當中一定有幾個因素。第一係大啲嘅小朋友，第二咧就係佢唔係好注重啦，佢都唔係好關注呢個課題。第三咧，佢其實本身係好耐冇食過嗰樣嘢。第四咧，就有啲時候咧，佢根本就已經有派過俾佢嘅救命針都冇帶住啦。咁所以呢個幾個因素加埋之後咧，我哋就留意到會出現偶發性嘅好嚴重嘅個案。如果佢一路有專科嘅護理啊，一路有小心咧，其實好多時候絕大多數嘅食物敏感咧都係安全。如果咁講，係咪我細個處理好啦，接觸多唔同嘅食物，咁我大個就唔需要再擔心我自己會有食物敏感嘅問題？原則上係有個 critical time 咧，嗰段時間如果做得好咧，嗰個人冇咁容易過敏係好啲。但係都好難講晒嘅，因為有啲時候可能有啲係生育年齡之後啊，有啲荷爾蒙改變，有啲甚至係大病一場之後咧，佢身體真係有變化咗。咁所以我哋食物敏感係可以喺後期發作嘅。我就話我哋而家個檢測係準咗啲嘅，咁所以就避免不必要嘅戒口啦，做個精準嘅診斷啦。We are what we eat 嘛，即係成日都話我哋食乜嘢就會形成我哋，造成我哋係咩嘢。咁所以我哋係一個均衡嘅、有多元化嘅飲食。咁有適當嘅呢啲輔助，對於長遠嘅健康都係有更好嘅保障。總括而言，可唔可以話我哋係應該唔好全面咁戒口，應該適量地跟隨呢個家庭醫生嘅建議，逐步去接觸呢啲敏感源，咁就等自己嘅抗敏力咧可以再提高啦。講得好，即係唔好應戒則戒咯，唔好輕信即係人哋講咩你就要一定跟晒嗰套，因為好個人化嘅。真係我見過無數咁多嘅濕疹病人做好多嘅戒口。可能只係令到個營養更差咗。一般如果你試戒口或者做一啲嘢2至4個星期，其實幾盡㗎啦。個身體咧就應該有好處就有好處，冇好處都要回望件事，將佢思考反思係咪值得咁一路做落去。咁今日多謝晒咧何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短片，記得分享俾你啲朋友，同埋訂閱我哋健康嗎？有咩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